咁呢個咧就係有一個 parcel of real property 係 purchase 有一笪地。嗱 parcel 呢個字咧其實即係一片地咯，係買咗 is purchased using personal property to secure 個 loan， 即係話咧用一個 personal property 去抵押嘅。咁 when doing so， 當佢咁做嘅時候 ，the form that would be used， 佢係會用乜嘢嘅表格咧？咁咧因為我哋呢度咧係牽涉咗一個 personal property， 咁所以 personal property 咧，例如話乜嘢咧？例如話一架車，但係咧亦都係好多時，例如話係一個公司，咁咧我哋就咁容易就記啦。如果係一個公司，即係我將間公司個餐館賣咗去，咁公司咧我哋一定要有 UCC Uniform Commercial Code。咁因為我哋有 personal property， 咁咧我哋咧同係用呢個 UCC Commercial Code， 頭先咪嗰度有講過咯，加一個抵押紙，呢個抵押紙咧就叫 security agreement 啦。嗱 security 咧係顧名思義啊嘛，安全啊？唔係抵押嗱。我哋咧同保安係完全唔同嘅，記住 security。咁呢？而家嗰 security 你解做咩啊？咪抵押咯，抵押嘅合同咯。解咗抵押嘅意思係抵押。係啦，抵押嘅合同。咁呢個咧就即係話佢用一個私人嘅嘢加一個抵押。咁呢一度咧係全部係抵押嘅部分嚟嘅。咁而下一部分呢，我哋記得啊嘛，逢係買賣房屋呢，就係一個就係 deed of trust， 咁嗰個就係屋嘅啫。但係呢邊呢，就係嗰個 promissory note 啊嘛 ，promissory note 就係嗰張 note 嚟噶嘛，就係嗰張借據啊嘛。咁 promissory note 呢，就係講話幾時還錢，幾時要還幾多錢？咁呢度呢係一張紙，咁佢呢係會有晒佢嗰個還錢嘅利息啊，還錢嘅年份啊，即係要幾多年，10年定話15年還咁啦。咁啊，同埋有銀碼啦，有嗰個利息噶嘛。咁呢啲呢就係嗰個地契，即係講呢啲係抵押啊嘛。抵押我咪同你講過話。有呢啲字咯，hypothecate 呢啲字咯，咁呢啲字一定要記得嘅 ，hypothecate 啊 ，hypothecation 都一樣嘅啫，係啊，咁又或者係 pledge 呢啲字啦。嗰個手寫嘅意思係嘛？唔係 hypothecate 唔係手寫，手寫係 holographic， 咁你又係唔可以記錯啦。你如果咁樣話 hypothecate 係手寫咁啊，冇辦法啦。咁所以咧呢度咧嗰條題目咧就講啦。一個地如果佢係賣，但係佢用呢兩間餐館嚟做抵押嘅假設，咁嘅時候咧，佢用咩 form 咧？我哋咧記得咧就首先咧用呢一個 form，which is a note。第二咧就係 UCC， 因為佢係 personal property。第三個 form 咧就係 security agreement 啦。嗱，咁呢個咧，我哋其實咧都可以睇下。其實呢條題目咧問得好好啊。點解咧？A 咧一定唔係啊 ，promissory note 加個 trust deed， 嗱 trust deed 係有屋噶嘛，咁 personal property 唔係啊嘛，咁啊所以唔係啦 A。B 啦 ，UCC 1、UCC 2、UCC 3全部都係 personal property 嚟嘅，咁啊唔係咯，大佬有個 real property 噶嘛，所以 A 同 B 唔係喎。C 啦，你話 trust deed 又有屋噶嘛，咁去邊度有間屋翻嚟咧？邊度有一間屋係去做抵押咧？冇啊嘛。note 冇問題啦 ，note 係一個地契啊嘛，note 係一個地契，就係話有某人爭啲嘢咁樣。咁 security agreement 咧冇問題啦，因為 security agreement 咧就即係話嗰樣嘢係愛嚟做抵押嘅，就呢兩樣夾埋嗰陣時咧就可以抵押做佢，所以呢個咧本身係一個抵押，呢個本身咧就係 evidence of that， 呢個就係 security of that， 咁所以呢條題目咧問得都幾好。